之前我哋兩公婆咧就喺拿伯住咗星野集團嘅 OMO5。今次我哋帶埋 Mia 嚟到恩納村呢度試佢哋呢個 resort BEP5。星野集團呢個 BEP5咧睇落去咧都唔係即係好平時嗰啲你想象嘅度假村嘅感覺，因為譬如啦，佢嘅睡衣咧係要另外俾200 yen 去借嚟用㗎，然後咧我哋手中嘅水咧都係每一間房 maximum 可以借2個 water bottle 就斟水上去，係非常之 self service 嘅。不過其實咁樣好嘅，好啱啲社恐嘅人嚟。4樓啊，唔該。喐嘅，呢度個 lift 原來係冇冷氣㗎，同平時啲酒店咧俾我哋入到 lift 都仍然好似係酒店一部分嘅感覺，係差好遠。呢度入到個 lift 係變咗沖繩，哦，因為佢咧全部都室外㗎上面，佢覺得整嚟都無謂。414啊，係啊，佢咧呢度嘅 concept 咧就係 apartment 咁啊。冇得叮當就，我係住喺沖繩嘅香港人 OK Family 嘅 Amy， 我哋今日又嚟開箱啦。呢一個我一入到嚟，好有一個返到屋企嘅感覺，因為佢真係成個 apartment 咁。首先，我哋由門口開始講起啦。首先咧就即刻有個獨立廁所，但係咧佢冇擺毛巾，不過唔緊要啦，好多仔女都係咁。有爹爹最中意嘅洗衣乾衣機，而且呢個係 sharp 係會乾嘅乾衣機。跟住就杯啦，嗱我哋3個人嘅 book 咗，咁佢就但係全部有4 set 啊。總之佢係 standard 大所有嘢。微波爐啦，咦好乾淨微波爐。咦又係 sharp 嘅喎，咦真係凍嘅喎。有冰箱可以買薯條翻嚟食，然後有好靚嘅星盤同埋 IH Cooker。佢裡面咧有啲架生咧可以俾大家煮食嘅，咁都算齊全嘅。因為其實咧呢間酒店嘅 concept 係你可以喺呢度長住，但係會唔會咧住窮你呢個就係唔係佢哋嘅 concern。佢話譬如你喺呢度去北部玩，然後又去下潛水潛幾日咁樣，再喺度住幾日嘅 encouragement， 所以咧佢係啲嘢係好屋企。跟住咧就嚟咗一個好舒服嘅廳，飯廳同埋客廳黐埋，我真係覺得呢度咧個格局好舒服啊！可以帶細張梳化。日本人 size， 所以佢嗰個腳係啱嚟到呢度。我覺得咧有機會咧外國人嚟到呢度高度可能會覺得矮咯，然後呢度會可能覺得個深度唔夠咯，因為佢個深度真係嚟到呢度嘅啫，係好啱亞洲人咯。咁你西洋人嘅話就坐呢邊啦。嗱，我中意嗰啲大梳化咧，唯有自己搬位。但我想講咧，我都差唔多差啲隻腳出嚟，我都即係我唔可以用 cushion 咯，我用咗 cushion 就會突出嚟咯。咁但係都 OK 好 hea 嘅，好似我啲160幾高嘅人咪 OK 咯。你去到170嘅話咧，你就突晒出嚟。咁所以咧呢一個講到明啦，係日本人 size。我覺得總之咧呢度好 cosy 啦，都係好日式嘅屋企客廳 feel 嚟嘅。然後其實佢個電視咧都算幾大嘅，同個客廳嗰個闊度，然後個 sofa 嘅比例嚟講，真係好大電視機。跟住咧，你呢度靚，我真係覺得。呢個係浴室，浴室有我好中意嘅方形洗手盆，仲要係我好中意嘅2個洗手盆，中晒我中意嘅。然後咧，佢呢個浴槽咧，你夜晚開咗簾咧，可以睇街景。但係坦白講啦，對面只不過係一個好似農地、農場咁嘅嘢，就唔係話有啲咩景睇嘅，係個 feel 嘅啫。但係有機會可以睇星咁，但係即係所以佢會有佢嘅用途嘅。咁今晚睇下咯。喺酒店1樓大堂嗰度咧，有浴鹽可以攞上嚟用嘅。咁所以我覺得呢個浴室咧係好舒服。跟住有一個好 hea 嘅睡房，好大個空間感真係夠到爆。然之後又有個電視，所以喺好近距離有2個電視。然後呢度咧係超 hea。然之後就2張床啦，
呢度唔使我哋睇嘅，呢個就係個出邊一個走廊，就係我哋喺呢邊入嚟嘅。如果咧一個真正自己 apartment 可以 design 到咁啊，真係會好開心咯。佢話喎，如果咧有間屋咧咁嘅樣咧，佢都好想租喎。我心諗幾錢大佬？一間咁嘅，你試下東京收你20-30萬一個月啦。我哋覺得 so far 最中意嘅咧係佢嘅設計同埋佢嘅間隔，全部咧都係好舒服。所以咧，我哋嚟講咧，呢間酒店嘅第一印象係非常之好嘅。咁我哋而家去試下佢個泳池先。哇！喂，有呢度好正，有個室外嘅桑拿，然後咧熱熱地出嚟可以浸呢個凍水浴，好似好爽咁。我有飲添喎，sauna drink。我哋飲埋個 sauna drink 俾大家睇先。哦，好多細路。呢個泳池望落去咧，其實都幾好 hea 嘅，因為側邊咧好多唔同嘅可以休息嘅凳，仲係一半喺水咧，感覺係好悠閒咯。仲有呢一個泳池咧，佢有好靚嘅2個更衣室，同埋有埋毛巾喺度，唔使自己拎落嚟。因為而家咧，我哋發覺咧有一啲酒店咧，其實係喺個泳池旁邊係冇更衣室嘅。咁佢有埋呢啲 facility，我覺得即係個配套做得幾好咯。我要介紹翻呢一個冇海邊睇嘅 Infinity Pool， 其實佢係冇邊，但係咧所謂 Infinity 咧 supposedly 咧，佢係連住外邊個海，個感覺係好 Infinity 嘅感覺。但係咧，佢一去到嗰度，你會見到真係懸崖因為出邊已經有樹，呢個感覺實在太奇怪啦，唔知點形容呢個景。一望出去就切咗一半嘅樹咯。你知唔知咧？我發覺佢個水咧係扮慶良間嗰啲色啊，同我頭先咧睇完慶良間啲水咧，其實真係好似，唔係講笑，係好似，真係好似啊！佢嗰個瓷磚整到啲顏色咧，好似頭先慶良間咁啊！我想話俾大家聽，呢一個泳池佢做到啲水嘅顏色反射到咧，好似去咗慶良間 GBC 咁。我哋今日咧先至去過慶良間 fun dive 啦，體驗潛水同埋浮潛。大家記得，如果想睇真嘅沖繩玻璃水，跟我哋去慶良間啦。爹爹嗰個角度咧，應該望嘅係呢個 food truck。你咪越遊越肚餓啊！覺得其實呢間酒店我睇佢個網站咧，我已經知道佢冇自己嘅餐廳嘅，佢淨有咖啡啦、lounge 啦。然後嚟到之後咧，發覺佢有一個位咧，專係擺 kitchen car。呢間酒店應該係耐唔耐咧會轉嗰啲 kitchen car， 即係揾第二啲 vendor 嚟做。所以咧，佢哋嘅味道或者個 menu 咧應該係會改嘅。佢哋咧有個 QR code 咧俾大家 check 下你嚟嗰陣時究竟係食乜咯。Bed 5嘅 lobby 呢度咧有一個餐廳，佢主要咧就係做 pizza 嘅。咁爹哋見到人哋嗰啲好靚啦，咁咧就話咁不如試一個。然後咧喺酒店出邊咧有幾個 food truck 喺度，即係 kitchen car 啦。咁咧就賣唔同嘅嘢。爹哋咧就買咗咖喱食，因為個樣都幾靚。咁我試咗呢個 pizza 咧，佢外邊個樣就靚啊，但其實咧佢個皮咧都幾厚㗎側邊。你睇呢度好角咯。好厚啊！作為一個 resort 嘅 hotel 裏邊嘅 pizza 咧，佢係算係做得幾好，因為起碼佢係新鮮整。我見到佢係新鮮開咗個皮，然之後慢慢整，即係之後擺上去即刻焗嘅，即係好快嗰隻嚟嘅。但係咧，你話係咪勁好味咧？就未係去到嗰個程度。如果大家想喺沖繩食超級好味嘅 pizza， 係真係 authentic 嘅話咧，大家可以去睇下呢條片。我哋介紹呢間餐廳 Baca 咧係真係超好食，只不過咧確實係好難 book。Baca 咧你 book 佢係超級多限制嘅，大家可以揾個仲介去幫你 book 啊。我哋就幫唔到手啦，因為佢哋真係都要求幾多嘅。
星野集團咧喺好多香港人嘅認知當中係一間好高級、好豪華嘅酒店嚟㗎。點解咧？因為好多香港人都識捉富島嗰間星野，而呢一間酒店咧，大家會覺得，咦，你去 honeymoon 先至捨得花嗰筆錢去一間咁貴嘅酒店，所以咧喺我哋嘅心目中咧，星野係比較高級嘅。繼上次住完 OMO 5之後，而今次住咗 BEP 5咧，就知道原來佢哋係分開好多唔同目的用途嘅酒店。星野集團咧並唔係每一間酒店都俾你一個超級良好、好高級嘅服務㗎。大家首先要抌咗呢個觀念先。BEP 5嘅主題係 casual， 所以佢呢間酒店咧係一間接近全自助、一間好似 service apartment 咁樣嘅酒店嚟㗎。佢嘅目標顧客就係正好中意 Starbucks 去 Starbucks hea 嗰群客人咯。你見到個 set 場 set 到咁樣，你就知道佢個目標其實好明確㗎。所以咧，雖然 BEP 5咧係位於恩納村，但係大家唔好誤會佢係一間度假酒店，佢真係冇一間度假酒店俾你嘅感覺咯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開始講評語啦。其實咧，佢由 check in 開始咧，就已經係可以無人㗎啦，係用個 tablet 嚟做嘅，所以基本上咁啱冇人喺櫃台嗰陣時咧，你隨時可以 check in。其實呢個係個方便嚟㗎，尤其是咧喺恩納村好多大型嘅酒店咧，你等 check in 係等好耐，例如 Sheraton， 然後有一啲咧手續超級繁複，真係好舊式嗰啲，要你逐樣填嗰啲啦，即係例如好似 Alavilla 啦，大型酒店好似 Hilton 嗰啲，又係你去到櫃台仲要用手去填你名。喂，我心諗我哋譬如喺 Agoda book 又好，喺佢官網 book 又好，全部啲名啊地址已經填晒㗎啦。星野集團就全部擸晒啲資料，唔使你由頭再填嘅，你可以你填咧都會填得好快咯。我會發覺佢哋個 system 係非常之咁係成熟㗎，所以咧係 check in 係好快手，然後佢係用好少紙嘅，基本上佢一張紙仔俾你，然後你就自己去嘟卡，即係你連 activate 張卡都係自己做，所以點講咧？你唔需要等咯，有兩部機喺度，你一見你就可以用，所以呢個咧有呢個方便，唔使客人喺度等咁耐嘛。嗱 check 完 in 之後咧，係經過一啲 amenities 咧係要自己攞嘅，然後咧睡衣呢度係唔提供嘅，你係要俾200英自己租，所以咧都係用者自付，然後去安啦 system 咯，佢係亦都冇人喺度服侍你話收200英嘅。其實咧呢啲簡約式嘅服務咧，反而唔會令到我哋覺得被怠慢咯。因為佢喺整個酒店嘅設計上面咧、營運上面咧，基本上做足100% 㗎啦。你冇咗嗰個人為因素，即係冇咗話嗰個客服令人投訴嗰一樣嘢存在咧，基本上佢想俾你啲乜嘢標準服務，即係其實係由佢嘅設施提供晒俾你咯。就係因為佢 cut 咗好多人為因素喺度啦，所以咧可以避免咗好多客人嘅不滿。我覺得佢呢一 part 咧做得幾好，其實係應該咁講，佢營運設計上面咧係真係好貼心，成個設施真係好貼心。入到去間房咧，嗰個空間感真係好大嘅，佢真係一間係好靚嘅 apartment 嘅一個 design 嚟咯。唯一美中不足係咧，其實佢間房裏邊係冇茶啡嘅，大家要喺嗰個 lobby 嗰度斟水上房飲。係冇茶啡飲㗎咯，咁可能汽水嗰啲要自己買上去飲啦。仲有一樣美中不足咧，就係間房咧其實唔係好光，好多位置都做到好暗啊，間接照明或者係嗰啲燈光其實都係偏柔和，咁講，只係中間張飯台嗰度，佢上面有幾個好強嘅光咧，嗰度你就可以擺電腦喺度做嘢咯。其他位置咧係真係偏柔和，俾你喺度即係 hea 嘅感覺為主嘅。晚餐咧，我哋就喺度食咗 pizza。其實咧，呢間酒店真係好聰明。佢驚你 pizza 唔食嘅話，佢外邊有幾格 kitchen car 喺度，佢會按定期咧轉 kitchen car，即係可能有啲嘢唔好賣，啲客人唔中意食嘅，咁佢下次咧就可能揾個第二個 vendor 去 provide 第二啲美食。咁我覺得咧，美食車呢個概念真係好好咯，好聰明。而因為佢個美食車會轉啦，咁所以咧，你可能耐唔耐嚟咧，都會有啲新鮮感。尤其是咧喺恩納村咧，係揾嘢食係真係好困難嘅，所以咧佢有呢啲咁嘅 provide 咗咁多呢啲唔同嘅選擇咧，我覺得係一個好事嚟嘅。但係好笑，你睇翻 BEP 5嗰個官網，你見到相咧，你就知道佢目標顧客係後生仔，所以咧佢呢度嘅 pizza 最基本嗰隻 margherita 咧係辣嘅。
但係我哋見到側邊有好多小朋友，佢哋好多咧都嗌咗，我真係喺度諗，咦嗰啲3、4歲啲小朋友會唔會食嗰個 pizza 咧？因為連我都覺得辣，我覺得佢哋唔會食咯。冇計啦，呢啲情況可能食外邊 kitchen car 有 burger 嗰啲就啱小朋友食啦。大家買咗嘢之後咧，可以喺呢啲共用嘅空間揾個你覺得好舒服嘅位置食啦，又或者喺室外食又得啦。咁你可以take away 嘅，即係 kitchen car 嗰啲全部都可以 take away，咁你可以拎翻房食嘢都得。其實呢個共用空間呢度咧好正，因為咧佢有啲位咧係凹咗落去咧，令小朋友唔好話小朋友啦，大人都會覺得咧好 cosy 嘅感覺咧，你會好想入去坐下先咯。呢度嘅泳池咧10點先至閂門，係晚上10點閂門。其實喺恩納村咧咁夜山嘅泳池咧，我哋淨係諗到係好似 ANA 嗰啲先至會開到咁夜，其他咧都可能咧入夜即係黃昏之後5、6點咧，佢哋就閂門㗎啦。有啲可能閂8點咯，喺度開到10點。咁你大家喺出面玩完，可以翻嚟再浸下佢個 pool 都好正嘅。好啦，呢度整體有啲咩缺點就係、其實可能咧佢設計得呢度咧太過舒服、太過 hea、太過 Starbucks，亦都冇乜員工喺度行啊嘛。但係因此咧，佢好多梳化其實凹晒，係唔好坐噶啦。譬如咧，佢嗰啲餐廳咧角落頭咧有一啲好 cosy 嘅位咧，佢嗰啲梳化係超級唔好坐，所以咧我真係好建議咧，星爺你將呢度啲梳化可能大部分都要換過，真係凹到係已經唔好坐嘅地步。但係咧其實證明咗咧，佢呢個 theme 咧係行得啱嘅，因為即係呢幾年有唔知幾多萬人去坐嗰啲梳化先整到凹晒。其實嚟呢間 Bed 5之前咧，我喺 Thread 上面咧見到有個日本人投訴咧，佢哋啱啱今年新開2024年6月新開喺迪士尼樂園隔離嗰間1995 Tokyo Bay，話佢啲服務有問題。點解咧？佢執房係執啲唔執啲咯，佢擺咗個牌喺外邊話要執房，點知翻到嚟嗰陣時發覺有啲嘢有啲嘢執到，有啲嘢冇執到，佢覺得好奇特，點解會咁樣？咁即係乾唔乾淨咧？下邊亦都有人講話，星野集團係咁上下㗎啦，佢哋咧 keep 人好難嘅，所以咧啲人可能都係 part time 或者做一陣就走，所以咧 service standard 咧係好難 keep 嘅。就係因為我睇呢樣嘢，其實我對今次 Bed 5咧係冇期望㗎，我覺得可能真係呢啲 service 已經冇㗎啦，接近你當佢零。咁所以咧調翻轉，我係覺得我會 appreciate 佢哋嘅設施係設計得好，係因為佢就唔想再俾啲人為因素去影響客人嗰個滿足度。我覺得佢起碼用呢一樣嘢去 cover 咗咯。但係爹爹咧就其實好不滿嘅，尤其是咧佢覺得間房好暗咧，佢覺得好唔舒服咯。但係我同 Mia 咧就覺得好正，因為我哋係中意 hea。但起碼佢喺飯台嗰度揾到個位夠光，可以做電腦嘢咁佢嘅嗰樣嘢可以起碼有一個位滿足到佢嘅願望咯。其他地方佢覺得太暗咯。但係喺星野集團咧，我見到其實佢真係好多唔同嘅 theme 嘅。佢嗰個1995係屬於嗰啲個別獨立 theme，佢有一堆酒店咧係完全唔 fall into 任何 brackets 嘅，所以咧嗰啲酒店係全部獨立，佢點樣運作乜嘢 service 咧都唔知，要揾人全部住過晒先知道佢哋每一間酒店嗰啲特色咯。但係譬如 Bed 5咁樣，佢係屬於 casual 係嘅，咁我諗你去到第二啲 casual 嘅 Bed 5都係大概咁樣嘅，只不過個裝修唔同咁解咯。咁大家可能真係已經可以知道你會有乜嘢服務同埋冇乜嘢服務，咁睇下合唔合乎大家嘅要求啦。但係喺沖繩咧住過2間星野集團旗下嘅酒店之後咧，發覺咧其實咧真係唔好對於佢哋話咩有超級服務啊、好殷勤啊嗰啲，佢冇一啲好似大酒店嘅員工俾你好殷勤服務嘅感覺嘅。但係佢係喺設施上面嘅 design 啦，同埋佢啲安排嗰度取勝咯。咁我哋期望下一次咧可以有機會去佢沖繩一間屬於 resort 系列嘅酒店，然之後開箱俾大家睇嘅。記得留意我哋 Oki Family 啊！如果你唔想嚟到先知道你想去嘅鋪頭已經執咗笠，咁就快啲訂閱我哋 Oki Family，記得撳埋旁邊個鐘仔啊！